今日星期五咧，我哋落咗嚟中國世界，咁我一入到嚟咧，見到有個李錦記舊莊5個2毫半，咁原來咧有唔同嘅喎，紅色蓋定係紫色蓋係唔同嘅喎。咁呢個都抵嘅，應該5個2毫半，限購4樽。生果區紅布冧1個6.9。都 OK 大粒啦，唔係好大粒嘅。咁啊，呢度白玉土，白玉土咧邊度產地先睇下先嚇。USA， 都幾實淨，1個8毫9。隔離恐龍蛋2個5毫9一磅。黑布冧啊冇乜剩翻啦，我哋上次食黑布冧幾好食。咁咧就買咗呢個1個7毫92個西生菜。咁啊頭先嗰度都好多人。咁啊呢度一路望落去啦，呢度海鮮、雪藏嘢啦。牛坑腩，哇，好似好肥喎，9個1毫9。呢個牛腩，哇，咁大件，斷稱嘅5個7毫9。牛筋3個9毫9一磅。哇，豬展啊1個9毫9嚇，有骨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睇下呢度，哇，一包唔少嘢。叉燒肉3個4毫9。全部係硬轟轟嘅。咁咧，呢個粵式肉餅，成日都想試啊！揾次睇下，的起心肝嚇，8個8一包，一包幾磅咧？睇下先。乜紅棚沙啊？應該都有1磅，睇下先。冇特別講喎，50克一個 serving，呢度300克啦，我諗。如果佢一塊係50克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咗 Walmart 啦。咁啊，整齊啲啦，啲樣係咪？咁我頭先買咗啲蕉，7毫9至1磅。啲蕉咧漲咗價。最初嚟嗰陣時係6毫9紙，而家咧就漲到變咗7毫9紙啦，已經。嗱呢度咧，有白菜苗，咁但係我哋試過咧，有陣時就苦苦地，有上海白菜添。莧菜都有嘅，散菜喎，雪裏紅。哇！番薯葉都有，芥菜呢個都幾大個。哇！奶油白菜，有芥蘭都有，豆苗都有啊，幾犀利！